你叫做咩名？我叫 Alfira Mahadani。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24歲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，我未結婚。咁啊，之前喺邊度做嘢？我試過做嘢係人哋2年，照顧小朋友3歲，同埋婆婆就15歲。咁啊，婆婆健唔健康？健康。好。咁啊，你識唔識煮中國餸？我識煮中國餸，河豬、蒸魚、蒸蛋、波當、波豬、炒菜。好。咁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食豬肉，因為我信唔飽，但係我識煮豬肉。驚唔驚狗？我唔驚狗。嚟香港照顧 BB 得唔得啊？得，冇問題。照顧公公婆婆有冇問題？得，冇問題。好 ，OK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好。